我整呢個芒果雪花酥之前呢，首先呢，你嗰個盤呢，即係穩陣啲呢，你就揾保鮮紙墊咗底先，因為陣間你整完之後呢，壓實咗之後呢，方便你倒出嚟嘅。咁餅乾就整碎啲啦。嗱，頭先都係分啦，嗰啲配料呢，啲乾果啲呢，我全部都切到碎晒嘅，因為你切碎晒之後呢，簡單整完之後呢，就方便你呢。壓實佢嘅，因為如果你太大粒咧，就壓唔到咧，咁變到咧嗰啲雪花酥入邊咧就太多空氣啊，變到就冇。首先咧就用細火煮溶嗰啲牛油先，唔好開大火喎，因為大火咧驚你好快煮燶喎。其實如果你想快嘅咧，你可以將個牛油咧切碎佢得嘅。嗱，牛油差唔多用晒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擠棉花糖落去。棉花糖點解要切細粒咧？就因為等佢容易啲溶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要等好耐咯。咁如果你話你唔想做咁多步驟嘅，你就買啲細粒嘅棉花糖喎。盡量煮到佢咧溶晒混埋一體嘅所謂。咁而家差唔多啦，嗱你見到佢都扁晒啦，都冇話有粒粒嘅現象啦，差唔多溶啦。呢個時候倒埋啲奶粉落去啦。搞到溶晒，跟住就擠埋其他配料啦，餅乾、芒果，熄火。嗱，趁佢咧未曾冷卻之前咧，要整好晒。但係火我就熄咗噶啦。要揾個匙羹幫手，因為黐得好實啲棉花糖。如果你話想食綠茶味啊，或者朱古力味咧，咁其實咧你可以咧喺啲奶粉嗰度咧，再加少少綠茶味或者其他味落去咯。咁你變咗咧整出嚟咧就會有綠茶啲味，同埋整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喺面頭滲一浸落去。嗱，而家你見到佢全部都攞晒㗎啦。
全部混盡晒啦。嗱，全部黐晒喎，咁咪要快手啦，要轉落個模度啦。跟住擺張保鮮紙上邊壓平佢。如果你話覺得驚佢唔平嘅，你就揾啲棍啊、硬麵包棍咧，你可以硬平佢咯。但其實用手咧都得噶啦。嗱，我咧整好晒。咁咧就由佢凍一陣間咧，凍晒咧先至好切喎。搞掂。我想面頭靚啲咧，所以咧揼少少奶粉上去。你可以唔加嘅，冇乜所謂嘅。不過加咗咧就靚啲咁啦。嗱，黐咗保鮮紙係呢個好處啦，成個就攞出嚟。慢慢起埋呢個出嚟。其實咧整呢個雪花酥咧個餅乾咧，因為咧棉花糖太甜啊，所以咧我盡量揀啲脆身同埋係有少少鹹帶鹹味嘅餅咯。不過如果你話我中意食甜嘢嘅，咁你咪求其買啲原味嘅餅仔嘅，即係普通嗰啲細細個啲餅仔，但係最好就脆咯，脆整出嚟咧係好食好多嘅。咁啊搞掂咗啦，浸一浸粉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切啦。如果你唔係咁中意食甜嘢咧，你啲生果嗰啲乾果咧，就買啲帶酸啲嗰啲咯。但係我覺得好睇個人咯嗱。慢慢切一嚿，正話咧咪叫你哋鋪平佢嘅，同埋嗰啲材料會切到好細嘅。嗱咁樣切出嚟咧，你見到佢啲密度咧好紮實嘅咯。如果唔係就好多窿窿嘅啦。我要再細個啲。一開二，如此類推就切晒嗰啲啦。嗱，切好晒啦，我仲入咗一個呢樽仔。呢個咧入咗樽之後咧，我呢個係送俾人嘅。嗱，我頭先嗰份量就整咗咁多啦，係咪好易整啊？你哋試下咯喎。嗱，你望下呢個。好紮實㗎，哦，碌咗落添。因為啲餅啊，其他材料咧，如果碎嘅話咧，你壓落去嘅時候咧，嗱，佢咪會填滿晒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就會好多窿啦。呢啲咧，如果出邊買咧，60蚊或者68蚊100克嘅咋，所以咧，如果自己整嘅話咧，其實係慳好多咯。同埋都幾好玩啦，你可以同埋小朋友一齊玩咯。佢哋負責壓扁撳扁佢，其實我哋應該都會幾中意嘅咯。嗱，我今次整嗰個咧雪花酥咧，其實咧有少少巧妙嘢嘅。我加咗咧2羹咧呢隻
脆脆嗰啲，其實呢啲係嗰啲早餐嗰啲咧，嗰啲嚟嘅，加埋落去嗰個果仁嗰度，但係個重量加埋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就叫做加少少呢啲落去，因為呢啲咧擠落去之後咧仲脆，同埋本身有啲咧乾果落去嘅，有少少唔多啊嘛，再加埋落去咧嗰個整出嚟嗰個效果咧就更加脆口，更加好食咯。同埋唔會太甜啊，因為我都係覺得棉花糖太甜啦，所以咧我唔想食咁甜咯，咁我就變咗加咗呢啲少少落去咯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係食得甜嘅，咁其實就隨你啦，你自己加唔加就任得你啦。